晒，隔離劈緊價啊！我啲價錢任隔離劈，點搞好啊？屌，你叫佢直接攞張報價單嚟啦！我一意俾佢唔鳩折佢，唔係，講錯，係5995折，係95折先啱。首先，我哋一定要話俾個客人知裏面有伏，間屋仲有好多嘢要做，但係冇寫入去。最慘就係你唔識，但係我哋會一樣樣羅列出嚟，清晰透明俾個客人睇。如果覺得 OK， 我哋就照去。而家所有嘅服務產品都係講 user experience 客戶體驗感，無論幾平幾貴都好。係咪㗎？梗係啦！你睇下張報價單裏邊嘅內容，乜都冇寫清楚，係咪？到時啊，你要加乜，佢就另外加價。你要揾人哋執手尾，又冇人同你執手尾，嗰陣時個客人就麻煩啦。但係我哋同個客人講清楚，呢啲嘢冇包喺裏邊嘅，但係佢係需要嘅。如果佢都係覺得 OK 嘅，直接95折。10年唔食飯嘅秘技，自有兵工廠。我哋嘅企業文化係可以做就做，從來唔會死撐話自己做到。因為我哋想打造嘅係100年企業，我哋想建立一個品牌形象。我哋有 power， 有廠，有物業。人哋每個月要交租，但我哋就唔使。而且我哋嘅主業務係做出口家私，已經有30年。本地嘅全屋定製只係錦上添花，所以我哋可以做到無敵。老細話唔係就返鄉下耕田啦。